個咪得咯。爭啲咩啊？Hi guys, and today we are in 唔係1號房嗰個木條同埋嗰個條咪間間都有1、2號房咯，一間一個啊嘛。嚇？阿豪仔話有啲冇，有啲有喎，有條間嗰啲先有嘅啫。another fry。鳩佢啦，你成日都話有鳩佢嗰個都係成日我俾人哋問到口啊，你就扣翻2條咯，係咪先？搞笑真係扣翻2條咯。得啦，咁人哋又話你呃佢嘅啦。等你上少幾條得啦，咁就 OK 啦啩？幾條即係幾多條啊？上少5條、6條啦，咁得未啊？梗唔得啦，數清楚啲啦。陣間人哋又話乜乜，又話乜乜。未必間房都有得入㗎，而家你知唔知啊？唉，真係頂你唔順。我同你講啲嘢，你又唔講，呃佢咪呃佢咯，佢都呃我唔少啦，呃我幾廿萬喺嗰度，係咪啊？你上少幾間，上少8間啦，人哋都係幾嚿水一間，豪俾你得唔得啊？呢度？殿下講得冇錯，老兄咁咪等佢數咯，有數有豪俾你嘅。咁嘅，你講嘢為咗同我唱反調嘅啫。咁你同佢講啦，你講到咁叻，我都唔知點樣豪俾佢啊！陣間上少8間。出你嘅好啊！沈大郎仲有乜嘢獨喂，點解都係條數唔係大，再講多啲，係咪先？都可以令人幾多間啊？58間，得50間。你又揾嚟拗嘅啲油水。冇啦，不咁。師會繼續啦，唔會係半 When 冬 now 嚟 since 咗， right 反而 now 令大 I 家 can 拘緊啊嘛， to do 繼續啦。 Now I can. 繼續啦。繼續啦。都唔記得行街啊！乜我好醜樣咩？ 2 donuts with Snappa dish. Snappa dish. 比約定嘅足足多咗5倍。兼職辦得好，應該嘅。殿下仲賞賜咗幾筆卷線，叫劉常幫你哋帶翻嚟。哦，謝少雲。深良子，長公主殿下有 Oh my 請。 gosh, somehow I bought it. 36 dollars. Oh. 拜見殿下，免禮起身啦。沈家做嘅菜肴真係好適合本宮嘅胃口。本宮召你嚟就係想問下你哋願唔願意嚟本宮度做廚師啊？唔需要趕咩勞頓，如果想走啦，只回一聲就可以。承蒙殿下抬愛，不過文女一家都係鄉野之人，習慣散 Whoa, 客， never 而且我喺 won. 永安都唔會久留，好下之後唔好。 I'm moving. Bye. See ya later, everyone. 如果唔係以你哋沈家嘅廚藝， Oh, 就算 wow. 唔嚟我呢度做廚師，喺永安隨便開間食肆，都應該大有作為。殿下過獎啦，文女一家今日喺詩會上 Why does that look like 殿下非但冇 $2? 計較，反而加上文女受之有愧。出席詩會群言論道，況且令兄講嘅確實有理。要講失禮嘅，都係嗰位盧小郎君失禮。你沈家承辦得好，我只不過係多贈幾匹絹絲，談何有愧116. 100. 想亂亂嘅時少雲，我問過長公主啦，殿下不過賞賜咗幾匹絹絲，剩低嘅睇嚟都係少雲自己添㗎啦。啲錢我哋唔可以收。 So glitchy. 叫你哋承辦先會，都係我有私心。長公主好佳肴，先傳聞，由我舉薦嘅人， 1 down. 1. 佢 Oh. 自然會對我加以垂青。 Oh wait. Was this a shop? Wow. 沈良子係生意人，自然知道呢份人物比幾塊金磚值錢。
咁就多謝少運啦。以後有呢種事再揾我。我嘅家產都分咗唔少俾你，一時半刻我都請唔起Oh 10 wait, I forgot it. I can open it. 其實 Open? 我今日 I think. 好感激少運。 Can I open it? I 如果 don't 唔係 have 少 it. 運解圍，我哋區區商股喺長公主嘅宴席上頂撞貴人，已經闖下大禍啦。咁你仲唔敢出頭？咁唔係點啊？點可以俾人欺負我嘅家人㗎？係，本來就係旁人有錯在先，你回擊得好好。少運呢幾日可否騰出空檔？做咩？我哋想請少運食飯，好，就咁決定。咁少運先忙，我唔打攪啦。嗰啲係龍軍有史以嚟所有嘅俸祿，話起就俾啦。雖然我哋已經回京，先係因為龍軍交咗俸祿，但都只係領咗2個月。 Neon 嗰 is 度嘅金 perfect. 夠佢哋一家人翻鄉下用1世啦。龍軍 Here 幾時 for 對 the 我都咁大 fat. 方嘅？ 250. 咁嘅話，你立即告老還鄉，我馬上為你準備養老錢，如何？不嗰如咧，個身體就老老實實會啊咁跟，住龍軍領住錢好多人都就得啦。好多罐頭都要去啊，應該。不過金嬸娘子再冇個仔都喺度添啊，好啊，龍軍可以向沈家得佢㗎啦你。 I want this chicken 都要 wing. 扮識啦，唔係嘅咩？ It's worth it. It's 300. 教幾多度啊？你都，喂，都唔使教度數，直接扭嗰個分鐘㗎嘛。呢度唔使教度數，點解要教度數咧？呢人個我先扭哋已經教咗啦。冇。 180度咪得咯，100度咪得咯，要幾多度啊？我有啲唔捨得。真係搞笑。係啦。我啱啱就扭到去0度嘅度數，跟住搞咗5咁邊人叫你分鐘。教0度啫？咁咪冇熱咯。啊，勁晒。100度啦，最少都。我 What? 想係得凍冰冰嘅啫。濕濕地嘅真係。你0度焗乜春啫焗？今晚月夜， Wow, it looks like McDonald's here. 全咩桶啫？你開個煤氣爐啊，炒啊個沸點都100度啦，煲水。關咩傳唔傳統事啫？諗都諗到啦，係恭嘛迎？少運。我仲以為即係就想食飯，居然係咁豐盛，仲整咗呢一堆燈盞。好，有你喺度，你咩啊？放㗎。少運請坐啦。你都冇開到，唔買，都坐啦。唔買，唔買。真係。你都一齊坐啊！坐啦，劉龍君。少運，快啲試下，係我哋特別為你整嘅泉水羊肉。請。好，嗰度有嗰個翅啊，2碗翅喺度啊。咪2次咁多啊？咁係啊。唔益我。 Oh my gosh, is anyone 同埋有 sick? 嗰個咩鮑魚唔知乜嘢花膠嗰個唔知乜鬼。 I already got the 有 same 雞 one. 啊！我唔要啦，我食 I just 唔 want 似 a 啦， different, 似都唔食。 a 整擺入 different 擺 kind 嚟 of 冰 sand. 下啦 I 你。 want a 個 different. 膠都唔可以擺入 Why 冰 does it 喎， have 先。 grass on it? 可食。 Wait, that's grass on it. Oh man, that is fine. 2次咁多啊！你哋食唔食啊？冰咗俾你食啊！你食啊！ Bruh, what is 19 this? 度，相 What 對 is 濕度74%，今晚大致天晴。天氣預告係由邦民日本財務帶俾你。邊個貸款咧？周轉輕鬆啲。識揀邦民，即刻冇 smart。使用全新邦民 Promise 流動應用程式，24/7一按天價，現金即過數，Go smart。
Maybe it's 馬年就到啦，上 just the last round. 靜靜師傅同玲玲師傅幫到你。我要衝出香港，遊走大灣區，同大家分享文化習俗，我哋一齊北上行大運喂！仲會 Seven 就未好 five. 啲乜情，又會請一班藝人朋友上嚟同佢哋指點迷津。 I just need 祝大家馬年馬到高 Oh wait, right. 今晚我唔得閒啊，我聽日上巴士嗰陣時介啲餸俾你。 And then something rare 多咗個 is 新人 come out. 啊，我都唔做先啊，全部都中銀嚟嘅，卅幾Told ya. 卅幾萬一期，個個都好多公數。 I can already afford the money. 個個都成廿幾工人呢。我覺得冇人睇過。喂，9個人，加埋嗰度2個，加得4個啦。呢個餅啊，有人沖啦。Yes, wow. Wow, a chain. Whoa. Camilla 2. It's about to be fries. Ooh. Hey, whoa, nice. But how we gonna afford fries? Easy, just go in here. Done. We have 4 fries. Oh, never mind. What? Bruh. Wow. 35個。Wow. Wow. Multi. Wait a minute, one meal still come. Whoa. Now it's coming out of ones. Now it's twos again. Huh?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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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ice. 5. Okay, okay. 好，咩啊？成日喺度玩電腦嘅。我沖涼瞓覺啊！有隻雞喺度。雞唔食啊！黑咧唔好食雞啊，知唔知啊？食雞好容易出上加卡。咁你又食魷魚？魷魚又冇人唔食雞啊嘛，大佬。係人哋講噶嘛，人哋老人家，唔係我講噶嘛。Was great. 出咗好耐呢次真係。嗱，出到貓唔認真㗎。
最近買咗幾盞燈，好快打殘嘅唔知點解。如果真係佢又係買假嘅，定係拼多多㗎啦。唔係真係又去鋪頭買好啲啊！咩啊？我之前喺鋪頭入面買啲咧好靚，而家去街邊買，即係街邊嗰啲肯定係拼多多啦，傻傻地嘅真係。啲街邊檔嗰啲冇牌子㗎啦。呢度係入鋪頭買㗎嘛。咁點解你唔入鋪頭買咧？兩邊係鋪頭，跟住中間。咁點解你唔入去鋪頭咧？我叫平平地。平平地你去啊拼多多度買都平啦，使鬼特登去嗰度買咩？頭先真係入鋪頭買。一定要啦。你又唔知？租嘅價都唔同啲啦，點會唔知啊？你覺得鋪頭租嘅租金貴啲定係嗰啲檔仔嗰啲咁嘅檔仔位貴啊？嗰啲檔仔位最多咪幾千蚊一個你月。都未俾人揾笨過，俾人揾笨先知嘅啫。使俾人哋揾笨都知道啦！你試下去街邊鋪同埋去商場嗰度買，睇下邊啲貴，睇下邊啲係真嘅。咁你都係慳平你先買睇嗰個暴㗎嘛風，。你睇個暴風風扇啦，人哋啊嗰個咩衛信啊，嗰個雷蛇嗰度都有嗰啲暴風風扇買啊，不過係夏天嗰陣時候啊嘛，人哋嗰啲有晒牌子啊，有晒保養嘅。你喺淘寶嗰啲，去淘寶嗰度又咪咁樣？價錢都唔同啊，大佬。Are you dumb? Or are you 佢識得 smart? 拼多多，我唔識拼多多，佢識淘寶，我 I 唔識 am 淘寶咩？ smart. 快 I am smart. I am smart. I 唔 am 使 dumb. 揾唔揾笨都知啦。哦，一你望就知係咪講錯咗。淘寶貨哦，嘟嘟。都冇牌子嗰啲一睇就知有啲雜乜牌嗰啲就知道係淘寶貨嚟㗎啦。一寫住簡體字嗰啲又係淘寶貨嚟嘅。有好多人 Can we 做啦 upgrade food? 咁使鬼佢喺嗰度買，我唔識拼多多咩？我自己上網買都買到，你影張相，跟住然之後喺嗰個淘寶拼多多度 search，一 search 就出晒嚟啦。我使乜喺佢嗰度俾佢賺差價，賺多幾十蚊啊！一個賺十幾廿蚊，我買10個，佢咪賺我幾百蚊。你衰咗買咗未啊？你嗰個冇牌子，一摔唔撚到啊！咁咪係咯。咁咪即係都係賺乜牌咯？佢是但一個牌啫嘛。唔係，係我未撚摔。我都唔明最近嗰陣燈係撳嗰個掣嗰度咧，俾人撳撚到。冇開，師傅都係咩？幫我帶部電話過嚟啊！嗱喂，嗱，攞條女揾我，啊，攞去。你望下呢度，人哋嗰啲有牌子添啊，小野人。嗰啲有上牌子次買嗰個咪就啦。係小野人。冇啦冇啦，嗰個又係好容易壞嘅。你買嗰啲。後邊又唔聽喎。嗰條咧出埋電郵啊喂！跟住我話1個半個咋，話管理層同事參與就 OK 啦。
睇條女幾多一係咩啊？試下買一個咩咯？睇條女喺北極都着條點短褲。撚樣啊？點撚靚啊？覺得個背影鬼知道可以靚唔靚 Can I 咩？大 get 佬 pizza, please? Okay. 都冇個樣睇嘅真係啊！ My gosh, maybe the pizza so hard to get. 佢私底下 WhatsApp 俾我，咁唔可以。 I cannot 哇 avoid it. 細到咁嘅， HO，即係姓咩啊？姓何啊？好啊！佢睇乜笑到咁嘅？咪一望下先啦。有冇歌啊？咁但係佢真係帶住啲盞燈。應該問。呢邊 Oh my gosh, 8000幾個嘢。新報道系統簡介會啊！新報道啊！你聽啊，呢啲啊，你聽新報道我都唔知咩。龍哥。I'm gonna sell this. This. 竟然有 this. 阿龍哥同埋力哥喺度推廣。Sell off. Oh my gosh. 不准食煙。 I'm so. 可能見到發仔係肯定見到發仔係信唔信？發仔一定會去見到出奇啦，見唔到佢先出奇啦。係啊係啊，或者有啲大佬喺度咧，阿力哥啊、龍哥喺度咧，佢多數都會出席。佢得閒啊嘛。唔係講笑，算唔算光啊？誒冇講我揾笨。一整嘅喎呢個咁勁，好啊！出嚟先啦，10點鐘啦。我好似好勁咁喎呢個，嚟幫我沖先啦。好勁啦呢個，好啦。唉，換唔到電嗰啲唔得，好快打柴。 What do I do? 呢啲唔得， Oh. 呢咪之前你買嗰啲未試過咩？ Oh, go. Oh, 內置電嘅。wait, what? 好多都係內置㗎啦， Oh my 唔係 god 內置。唔係買啲唔係內置。哦，出嚟先啊！哦，可以買內置同埋唔係內置啊嘛。我買啲全部都唔係內置電，同埋電都買幾嚿水最近。啊？陳宇星過嚟沖涼，陳宇星沖咗涼先，快啲。Okay. 哇唔平。No class. $75 million. Oh my gosh, somehow bought it. Oh my gosh. Sell off. Yes, I want to sell off. What is this? Is this a print? This is not like a oh my gosh.
see.一年只沖2次點唔呃鳩我啦！佢係咁樣寫喎，一年只沖2次電喎，睇唔睇到啫？閃蝦一年用2次咪充2次電咯。閃蝦你隻狗眼啊，仲要係一年用2次咪充2次電咯，一次用1個鐘啊嘛，真係咁鳩笨嘅真係。Pizza. It's also lava. Seven. Okay, nice. 一嚿電咁犀利啊！喂，續航12個嗰個比亞迪嗰啲嗰個電咪都唔夠犀利。比亞迪啦，比亞迪嚿電值唔值錢啊，大佬？係唔使沖涼。My gosh, what is 陳 that? 宇星，咩啊？沖涼過嚟。 Hi guys, see you. Hope you have a fun time.